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就係 Jason 啊！我而家所處就係九龍塘嘅禧福道，介紹一個係租盤嚟講係巨無霸，3800幾尺，連2個車位嘅。呢個單位實用3854尺，租盤嚟講一定係巨無霸。入到嚟嘅一個自製嗰個屏風增加個私隱嘅。咁走入嚟啦，就係嗰個係客廳區，都好闊大嘅。咁客廳內駁住啦，就係佢自己嗰個係前庭嗰個部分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客廳呢個位置咧，佢有一個中空嗰個位嘅，要拼上去，好有大宅嗰個氣派。客廳後邊係嗰個飯廳區，咁都係非常之闊大一個圓形嘅餐台。窗出邊啦，就係佢自己嗰個係來源嚟嘅。呢個單位特別多嗰個係平台啊，譬如呢個中間位置啦，多咗空間出嚟。飯廳後邊係嗰個客廁，哇！呢個非常之大。客廁後邊就係一個嘅客房啦，可以咁講，亦都係望緊佢自己嗰個來源，非常之寧靜。我哋睇翻佢嗰個係巨嘅廚房區域，大家都見到啊，呢個上下吊櫃啦，一個係大 L， 呢個位置可以加啲嘅中島嘅，綽綽有餘。大宅啦，所以都係要請好幾個工人嘅，所以個工作間係特別大。呢個啦就係個工作間，可以做 laundry 啦咁樣。咁呢個後邊啦就係嗰個姐姐房區域，呢個係姐姐嗰個嘅浴室，咁後邊呢個啦就係特大一個姐姐房，可以咁講。因為下膚色啦，所以佢配備一個係平台花園，呢個係地下啦，好多嗰個係空間嘅，氹氹轉一路行過去都係佢自己嗰個範圍幾大。來自樓梯上到嚟就係4房雙套加而家前邊呢個佢嗰個家庭廳嚟嘅。家庭廳行過嚟呢個位置啦，就係望緊佢自己嗰個係來源。下邊就係客廳嘅位置，咁佢就前邊呢度啦，都有一個係平台，特別多平台嘅。睇翻佢嗰個係主人具房，入到嚟呢一個湖中嘅位置啦。後邊就係個衣帽間嚟嘅。咁呢個就係放房嗰個睡眠區。亦都係外駁住啦，一個好闊大嗰個係露台嘅，嗰個衣帽間就喺度後邊，比例上唔算好大嘅呢個，浴室咧就非常之大，雲石嗰個煲砌啦。咁呢個原先嘅位置應該係嗰個浴缸嘅插座，企缸就係後邊呢一個嘅位置啦。睇翻佢另外3間房，呢個係上邊嘅第2間房，咁佢望緊佢自己嗰個係來源嘅。直行咧就係呢個前邊嗰個大家嗰個客廁嚟嘅。第3間房啦，呢間係向南嘅，咁佢就向緊佢自己嗰個係來源。呢邊再寧靜啲，入邊都有第2個套房嘅，就係呢間，再大啲，亦都係向南咯，望緊佢自己嗰個來源。咁但係個衣櫃都做晒嘅，咁你要睇翻佢自己嘅浴室，唔算話好大，不過都非常之係光鮮企理嘅啦。喺九龍同樣一個咁巨無霸嘅屋積啦，又喺中心點。咁另外佢仲嗰個裝修係好企理嘅，真係比較少。另外咧嗰個位置啦，佢相對之下比較寧靜啲嘅喎。如果大家興趣想了解多啲，就隨時飛嚟追蹤者，下次見。